晒全哥嘛，實現夢想嘛，終於同呢個凱旋門久別重逢咯喎。係啊係，因為佢要自己嘅傷患多啦，佢第一季贏咗3場之後，第二季開始跑，跟住已經有啲傷患，個右腳膝頭哥做咗手術，咁唞咗一輪，咁又跑翻佢就未跑得翻咁好啦，跟住再有就係轉明，咁就馬主好啦，馬主俾時間佢，咁就做埋個喉嚨手術。咁就今季跑翻佢都係比較直路，好似係好少少直路咁啊！即係起碼你會近少少咯，起碼同埋今場周俊樂發揮得好，佢自己佢二檔咁佢話佢諗過會唔會唔好走外邊，因為可能走外邊有啲馬嘅緊逼，變咗佢可能冇咁好發揮，因為我哋又唔係大步啊嘛，咁佢可能真係佢贏咗啦，佢自己咁變咗係走翻自己條線，咁有一大步一路攬翻上嚟。隻馬就喺舊年嘅夏天做過一個手術啦，但係其實喘鳴個問題有冇話真係徹底咁根治，定還是成你都未必估計得到佢幾時好幾時？其實手術一定係唔會話100%你可以好得翻，咁佢哋係做咗手術會好啲，唞唔唞到氣係真係睇佢視乎嘅，有冇壓力俾佢，咁就做咗有陣時係我諗五波咯有啲係 OK 嘅，因為最主要係壓力啦。冇咁大壓力俾到佢咧，佢就會唞到氣，會順啲咯嚇。會唔會都解釋到個壓力冇咁大壓力嗰個原因就係佢喺早段就自己一隻喺跑道嘅內側度競跑？我諗應該會係，因為佢起碼冇咁多馬圍住佢冇咁多逼住佢咁佢會跑得順好多，咁佢變咗係自己條氣唞得好啲，咁我一定發揮得好啲嘅先都係。呢匹馬重新打開咗勝利之門之後，始終都仲係喺直路賽係佢最佳路程，因為跑直路賽唔使轉彎，亦都係對佢呢啲喘鳴嘅馬嚟講比較即係相對容易啲贏。應該係，即係其實我哋過往好多喘鳴馬都係基本上係最緊要佢跑得順，即係唔好話又窒下又赤下又剩咧，佢就會好啲嘅。即係最主要係唔好有咁大壓力俾到佢，咁就會好啲咯。始終都係。預祝呢匹馬繼續贏啦！係，希望係啦，係。OK。再次多謝全哥，